弟兄姊妹平安，願耶穌嘅光照耀你嘅心。今日嘅靈修係喺加拉太書1章11到12節，經文係咁樣講嘅：弟兄們，我告訴你們，我素來所傳的福音不是出於人的意思，因為我不是從人領受的，也不是人教導我的，乃是從耶穌基督啟示來的。願神祝福聽他話語嘅人。福音係我哋主恩之家嘅最愛，我哋嘅弟兄姊妹亦都應當朝住傳福音嘅目標去前進。神嘅話就提醒我哋，傳福音呢都唔係從人嚟嘅，唔係人叫我哋做，亦都唔係話有一個福音訓練班就可以等我哋出去傳福音，而係從神嗰邊領受返嚟嘅。但我哋就諗下我哋身邊嘅人先，最大部分呢，我聽到弟兄姊妹傳福音嘅困難，可能都係在於唔知自己講得啱唔啱，講得好唔好啊？我哋都仲停留喺係我嚟令福音可以傳出去，但係我哋要諗下，其實係神令福音可以傳出去先啱，係神嘅工作，唔係我哋嘅工作。所以呢，我哋嘅心態就非常重要啦。如果我哋帶住一個恐懼怯弱嘅心，驚呢樣驚嗰樣，我哋其實一句話都講唔好嘅，連愛都好難表達出嚟。但講到愛呢，其實神嘅愛就係等我哋無恐懼咁去傳福音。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我哋而家最近發生嘅小故事。我哋喺聖誕節收到一個新嘅呢個桌遊，一個遊戲。咁我哋全家一齊要坐低玩嘅時候呢，就發現哇，佢難度相當之高。佢呢個遊戲嘅說明書就有8頁英文。我想話我玩個遊戲係想放鬆下自己，點知搞到我自己個腦非常之暈呢。光一見到咁多英文都覺得唔放鬆啦。傳福音好似都係咁，好多時候我哋覺得傳福音就係對我哋自己好，有祝福有好處。但係我哋真係了解福音嘅時候，發現要講出去，要分享俾人，原來係咁難嘅。心入面嗰關要突破，仲要面對各種環境條件嘅限制。好，但係遊戲呢，我哋嗰日玩遊戲嘅時候，一開始呢唔係好順利，因為我哋光喺度研究呢個遊戲規則就已經起咗爭執，最後爭執到話點解我哋要買呢個遊戲嚟送俾自己，然後呢好似俾自己添麻煩咗咁樣。但係我哋玩到呢個遊戲中間嘅時候，就開始感受到呢個遊戲嘅樂趣，然後我哋就完成啦。完成嘅時候，我哋開心嘅唔單止係我哋玩咗一場好嘅遊戲，有一個好嘅家庭時光，更重要嘅係我哋堅持到最後啦。我突然之間就諗到，如果我哋當初遊戲玩到一半，大家互相埋怨，有人行開離開張台，你就冇辦法繼續玩落去啦，冇辦法繼續玩，我哋就感受唔到後面我哋完成咗場遊戲嗰種成就感，嗰種喜樂，然後我哋都猜唔到呢個遊戲入面令我哋快樂嘅地方。同樣地，傳福音亦都係咁。一開始你可能會覺得困難，有好多限制同埋規矩，然後有啲嘢好似明，又好似唔係幾明。但我鼓勵你唔好放棄，因為一旦我哋喺中途放棄咗傳福音，我哋就好難感受到福音帶俾我哋嘅喜樂，同埋天上面嘅獎賞。盼望弟兄姊妹們可以領受神託付俾我哋呢個福音嘅使命。我哋一齊低頭禱告。親愛嘅天父，我哋獻上感謝讚美，多謝主年嘅福音令我哋嘅生命更新，每一日都好似新嘅一樣。亦都求主嚟福音嘅光照耀我哋，等我哋去感受佢嘅溫暖，感受福音嘅盼望，嗰個永生嘅盼望。好，等我哋可以有信心咁去向人傳說，唔係傳我哋個人嘅心意，乃係傳神
靈自己令我哋領受嘅心意，聽我哋咁樣同心合意嘅禱告，係奉耶穌嘅名，Amen。